好，之前嗰條片咧就教大家係用 Open Media Valve 去分享檔案啦。咁上次係限於喺電腦嗰度分享啦。咁今次咧就想教大家咧用電話去 backup 啲相喎。咁我哋其實最想做嘅咧就係 backup 我哋嗰啲好寶貴嘅相啊嘛。咁因為電話個容量都係有限嘅，終有一日佢會爆棚嘅。咁我哋如果有用你嘅電話嘅程式，例如你 Android phone 嘅，你又要買 Google 嗰啲嘅 Google Drive 嘅 storage space 啦。咁如果 iPhone 又要俾嗰個叫做 iCloud 啦。咁不如自己做個storage server，咁咪划算啲咯。而且啲嘢擺喺自己度，咪仲穩陣。好，今日就教大家用 Open Media Valve 咧做呢樣嘢啦。咁上次咧就淨係 share 咗一個 folder 喺網絡嗰度啦。咁今次咧就會做幾樣嘢嘅。首先咧就我哋逐步做啦。第一件事咧，我哋每一個 user 咧，我哋唔止一個成員咁屋企，咁可能有幾個各有各自己嘅電話。咁我哋最好就係擺翻喺自己個儲存嘅位置，就更加有私隱啦。咁所以今次咧就教大家咧就喺share 嗰個share folder 度咧，再 set 翻一個 home。咩叫 home 咧？就每一個 user 自己有自己嘅獨立嘅儲存位置嘅。咁好啦，咁我首先咧做一件事，就喺翻 user 嗰度 setting，就係 enable 啊。未完先，我哋第一件事咧就唔係做呢樣嘢，就係喺個 storage 嗰度 share folder 嗰度咧加多一個 share folder。好，咁加啦。俾個名就叫做 home 啦。咁跟住咧就係我哋得一隻外置硬碟啦，所以都係咁樣啦。咁呢個啱噶啦，因為個個都可以讀同埋寫就啱噶啦。跟住 save，然之後咧，我哋不如呢個留翻遲啲先搞。sorry，不如而家 apply 咗先，係啦 ，yes。好啦 ，set 咗咧，未做完嘅，跟住做下一步。我哋要 set 佢嘅使用權限啦 ，permission。咁咧，我哋就成個 family 都用得嘅，就成個 family。總之係 family 呢個 group 裏邊嘅人咧，都可以存取呢個嘅 folder 嘅 save 啦。append yes。好，下一步咧就要喺 user 嗰度咧就要設定翻嗰個 home directory enable 啦。咁要揀你要邊一個 share folder 做 home directory，咁我哋就揀頭先設定嗰個 home 係啦。咁就要撳 save apply yes。我哋又不如又留意下喺我哋部電腦嗰度睇翻呢個 home 裏邊會唔會多咗啲嘢啊？暫時未有嘅，冇嗰個 home 嘅directory 嘅，因為未 set 完啊嘛。好，跟住就要喺 Surface 嗰度設定翻呢個 Windows Server Network 嗰度有啲嘢要做啦，撳 setting 啦。好啦，而家就 enable 呢個 home，跟住 save 啦。跟住就喺埋 share 嗰度要做啲嘢。share 嗰度咧就要加一個 share 嘅位置，就係 share 個 home 啦。然之後就 save。好啦，而家一次過 apply 兩樣嘢啦。yes，如果成功嘅話咧，呢度應該會有啲唔同。係啦，大家見到多咗好多嘢啦。咁咧，除咗有個 home 嘅 share 之外咧，仲有自己個名。呢個就係我自己個 home directory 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好想見埋其他啲咧，其實可以有一樣嘢可以唔 set 嘅，就係去翻 share 嗰度。
咁咧就好啦。我哋將個 share 嗰度咧減翻個 home 咧，就會少咗嗰個噶啦。咁啊，如是者呢一個 homes 咧，同我個名呢個咧，其實一模一樣，同一樣嘢嚟嘅啫。好啦，呢邊就設定完畢啦。咁如果唔同嘅人登入咧，就有唔同嘅 home directory 嘅。咁呢個 common share 當然人人都有啦，因為我哋之前set 咗係全個 family 所有嘅成員都可以入到 common share 嘅。好，跟住我哋睇電話嗰邊嘅設定啦。咁今次介紹咧就係用 PhotoSync 呢一套軟件嘅，就呢個啦。咁我哋喺呢個設定嗰度啦，咁我哋 set 做 configuration。咁我哋今次個傳輸嗰個嘅service 個名叫 SMB 啊嘛，即係 Windows Network 嗰個啊嘛。撳喺呢度之後咧，我哋可以設定個新嘅 server 啦。咁咧就打翻 Raspberry Pi 即係 Open Media Valve 嗰個 IP 啦，就192.168.1.98。咁呢個係 local IP 嚟嘅，即係換句話咧，你要入咗屋企嗰個 network，用 WiFi 登入咗屋企個 network，要同一個 network 裏邊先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傳送啲資料嘅。咁好處咧就係咁樣嘅保安係會好啲嘅，咁唔會俾出邊啲 hacker hack 咗入嚟。咁但係唔好處就係你唔喺屋企就唔能夠唔能夠同步嗰啲相噶啦，唔可以抄啲上去 server 噶啦。好 login ID 就係你自己個名啦，即係頭先我哋喺 Open Media Valve 嗰度設定咗個名啦 ，password 都係啦。咁跟住咧個 share 咧，我哋可以去 search 佢出嚟嘅，撳一撳呢個。如果登入得到個 Open Media Valve 咧，就會見晒嗰啲 share folder 噶啦。咁我今次我係擺喺自己個 home directory 度，就撳咗呢個啦。咁就 done 噶啦，搞掂噶啦，完成咗。我而家試下將一部分嘅相 share 過去咯。不如就呢一啲啦，我哋揀相先，揀咗佢啦。咁跟住撳呢個。然之後咧就用 SMB， 好啦，傳緊過去啦。我哋睇下電腦呢邊，撳時咧開始傳啦。大家見到咧會多咗個 folder 啦，睇翻入邊嗰啲相一路傳緊過嚟啦。好，成功傳晒所有嘅相啦。咁喺呢邊就見到我頭先上傳嗰啲相啦。除此之外咧，仲可以將啲相傳喺個 server Open Media Valve 嗰邊咧傳翻過嚟我個電話都得嘅喎。咁咪點做咧？就撳呢個，撳呢個之後咧，就再撳 SMB。咁咧，你會見到 SMB 嗰邊就揾到 Open Media Valve 個 home 啦，揀入去，揾翻你要揾嘅相。譬如我就係要揾呢一張啦，咁跟住撳呢個，咁就會傳去邊度啊？就傳去，你可以傳去一個新嘅 folder 就得嘅，即係你個電話嘅 folder。哦，sorry， 應該傳去我自己嘅 photo 嗰度啦，係啦，就傳到呢度，撳 select，咁就會張相咧就會傳翻過去個電話度啦。如是者咁你 back up 咗嗰啲相咧，就可以唔要噶啦，喺個電話嗰度 delete 咗佢，咁可以節省咗啲位置啦。有一日你要傳翻轉頭嘅話，就可以喺個 server 度 download 翻來嘅，咁就好方便嘅。咁呢套PhotoSync 咧就係 iPhone 版啦，咁有 Android 版嘅。咁你會下載呢個 PhotoSync 咧係免費嘅，不過咧頭先我嗰啲功能咧係 PhotoSync Pro 先至有嘅。
所以咧就要收費嘅。咁收費版本都唔係好貴啫。咁喺呢度嘅報價咧就係PhotoSync Pro 就一世用，俾一次錢就用一世噶啦，就係美金5.99。咁 Premium 嗰啲咧就我哋唔使用嘅。Premium 嗰啲咧係佢有埋自己 PhotoSync 嘅 server 嘅。咁今次我哋升佢自己 server 咧就係用 Pro 版就夠噶啦。